大家好，小鐵兔，今日小鐵會介紹咧土瓜灣站月台組裝嘅嘢。呢個就係嗰個土瓜灣配嘅列車，夜晚先發光嘅，就好似咁啦。求其砌啫，熄個燈睇下效果先。熄燈效果都唔錯，不過有啲陰森。唔講咁多啦，開翻個燈。好彩，開翻個燈啦，就咁樣咯。土瓜灣站嘅月台就係咁。我下次介紹嗰個超版列車嘅模型嘅就係1900嘅咩月台，你哋就自己估啦，我就唔講咁多住。咦，咁難砌嘅？不過呢度咧有時會甩出嚟嘅。就今日條片就暫時介紹到咁多，多謝各位。